大家好，我係市場先生，又係每週一次嘅市場先生與好友三人談嘅時間。美國琴晚就減咗50個點子啦，而今日匯豐、中銀香港、渣打都減咗最優惠利率25個點子，係比預期中快咗嘅，意味我哋正式進入降息週期。大家好，我係湯丁丁。你好，徐立賢先生。今日我哋就講咗美股先嘅。麻煩啦，徐先生可唔可以幫我哋解讀議息會議呢？唔該晒。美國聯儲局咧就1連2日議息之後啦，咁就將聯邦基金利率目標區間從2023年高位咧就大調低0.5厘，去到介乎4.75至到5厘。咁有別於分析員估計減0.25厘，咁並且咧亦都喺會後聲明咧談到咧聯儲局長期力求咧係控制呢個通脹同埋支持呢個充分就業。咁回顧過去2年啦，美聯儲局通過呢個激進嘅加息政策咧，成功將呢個通脹咧由7%下降到接近2.5%。喺新聞發佈會上面啦，鮑威爾就表示通脹水平已經接近目標。咁而通脹嘅上行風險已經減弱，佢就冇宣布聯儲局戰勝咗通脹啦，表示咧相信通脹會降到2%嘅目標水平。不過最近就業市場咧增長放緩，就引發對經濟衰退嘅擔憂啦。聯儲局亦承認勞動市場嘅下行風險係有所上升嘅。鮑威爾聲稱，如果勞動力市場意外放緩咧，聯儲局就有機會加快一個減息嘅步伐。失業率走高部分嘅原因就係移民嘅大量湧入啦，而失業率上升同樣亦都係招聘放緩所致。不過聯儲局官員喺減息嘅速度同埋幅度上面咧，就一直存在分歧。一派咧就認為應謹慎行動，確保通脹持續下降。另一派就主張更加積極降息，以防止就業市場出現進一步惡化。咁雖然聯儲局官員咧廣泛支持今日嘅決定，但仍然有一位理事鮑曼咧就投出咗反對票。咁佢係主張減息25個點子。咁但係無論如何啦，9月會議降息50個基點。咁根據最新嘅利率點陣圖啦，官員就料今年嗰個利率中位數咧就係4.4厘，咁啊低於6月預估5.1厘嘅。咁亦都意味住年底前咧再會減息半厘。2025年年底嘅利率中位數咧就3.4厘。咁啊，亦都低過6月時估計嘅4.1厘，但係官員嘅投票其實分散嘅，似乎意味住咧聯儲局個內部看法咧依然係分歧。未來嗰幾個月咧會係判斷經濟走向一個關鍵期啦。今次議息一併公布嘅經濟展望入邊咧，今年美國國內嘅生產總值 GDP 增長2%，低過6月預計升2.1%。今年底失業率咧就係4.4%，高過6月底估計嘅4%。核心通脹率就係2.6%，咁就較6月預估嘅2.8% 放緩。咁事實上，美聯儲局主席鮑威爾要實現啲經濟軟着陸係會面臨一個重大挑戰，因為降息過快可能會導致通脹反彈，但係行動過慢呢可能會引發更嚴重嘅經濟衰退。咁因此咧，鮑威爾特別提醒，唔好將今次大幅降息就當成未來一個常態。未來咧都唔好期望咧每次減息率係0.5厘，而未來咧會必須根據每次嘅數據咧嚟做決定嘅。多謝晒徐先生嘅分析。睇翻歷史，其實第一次減半厘咧，其實會發生啲乜咧？可唔可以請徐先生你分析下咧？唔該晒。咁議息結果出爐之後咧，咁美股道指曾經咧升過375點，標指曾經破頂嘅。不過咧，三大指數咧最終都倒跌收場啦。另外美債啦、黃金會議之前咧，其實都係升緊，但係同樣咧，亦都似係 sell on Fed 咯，就借好消息出貨嘅味道咯。咁喺歷史嘅數據顯示啦，其實聯儲局咧喺最近2次減息週期首次降息半厘之後，其實標普500指數都係表現不佳嘅，就好似2007年啦。第一次減息之後嗰1年、2年、3年同4年嘅回報率分別係-18.9% 啦、-26.3% 啦、-20.7% 同埋-12.6% 嘅。喺2001年首次減半厘之後咧，其實1年、2年、3年、4年嘅回報率咧分別係-12.4%、-30.6%、-13.7% 同埋-4.8%。如果我哋再仔細睇翻啦，喺2007年到2009年金融危機期間啦，聯邦基金利率咧同納斯達克指數嘅表現走勢，咁可以見到聯儲局喺2007年9月開始減息啦，由5.25厘一直減到去2008年12月嘅零利率。咁而納指喺呢段期間咧大幅下跌咗56%嘅。而2000年到2003年啦，聯邦基金利率咧就由2000年嘅6.5厘啦，下降去到2003年嘅1厘啦。咁納指喺呢段期間咧跌幅咧更加高達76%嘅。首次大幅減息之後咧，市場反應可能係不盡人意啦。但係每次經濟同埋市場嘅狀況咧，其實都有所不同嘅。投資者喺評估當前嘅市場動態嘅時候咧，都需要考慮多種嘅因素。但係平均而言啦，標普500指數咧喺減息週期嘅前後表現咧，
如果降息之後12個月內係冇出現經濟衰退嘅話咧，股市通常會出現上漲。反之啦，如果當經濟進入衰退嘅時候咧，標普500指數嘅表現都會比較差，12個月後嘅回報咧都係負數嘅。咁而歷史數據咧雖然提供咗一定嘅視覺啦，但係考慮到咧經濟周期嘅差異同埋其實數據真係非常之有限，所以咧只能夠作為一種參考。哦，多謝晒徐先生嘅分析。咁我了解啦，減息對股市好唔好都要睇翻當時個市場係咪衰退。如果衰退嘅時候個市就唔會咁好，但係如果持續經濟增長嘅話咧，咁個市就會好好。咁所以都要睇翻實際經濟係點，先可以知道實際嘅股市表現。多謝晒徐先生今日嘅分析。陣間我哋會請市場先生出嚟講下關於減息嘅受惠股嘅。咁我認為投資焦點仍然係受惠降息嘅板塊，有比較好嘅機會。上次你已經講咗香港地產股係美國減息嘅受惠板塊，最近股價表現都唔錯。我都見你喺 Facebook 嗰度都推介咗領展，咁今次會講邊一個板塊呢？咁我認為房地產投資信託基金即係 REIT 呢個板塊，亦都係值得大家關注嘅。我喺6月份發布咗一條影片，講出領展有2個投資邏輯。咁最近領展嘅股價表現都唔錯，我認為我6月份提出嘅2個投資邏輯，至今係仍然未行完嘅，亦都意味着領展未來嘅升勢仍然係可以持續嘅。第一個邏輯就係市場有投資者將領展作為交易美國國債收益率嘅替代品 proxy。目前美國10年國債嘅收益率大概係3.7%，而領展目前嘅股價計算2024年嘅預期股息率大概係6.79%，咁意味領展嘅股息率同美國10年國債收益率嘅息差大概係310個點子左右。近10年領展股息率同美國10年國債嘅收益率嘅息差平均值係190個點子。咁如果領展嘅股息率同美國10年國債收益率嘅息差能夠修正到200個基點，意味領展嘅股價可以升到46個半，令到股息率降到大概5.6% 左右。而領展仲有另一個潛在嘅投資邏輯，就係將香港 REIT 納入港股通入邊。哦，原來領展嘅潛在空間都唔細喎。咁市場先生啊，除咗領展之外，港股市場仲有其他 REIT，你點樣評價呢？嗱，咁由於時間所限，我就評論幾隻比較有特色嘅 REIT。如果我哋將領展作為公屋商場嘅 REIT 代表，咁私人屋苑商場 REIT 嘅代表，我就選778置富產業信託；而商業物業 REIT 嘅代表，我就選2778冠軍產業信託。另外，內地物流嘅 REIT 代表，我選2191順豐房託。置富產業信託亦都係唔少投資者有興趣投資嘅 REIT。置富產業信託上半年收入下跌咗4.1%，但環比2023年下半年，其實跌幅已經收窄到0.6%，收入有止跌嘅跡象。不過佢嘅物業收入淨額就下跌咗5.8%。物業收入淨額就係將物業收入扣除物業營運開支以及管理人表現費用之後嘅收入。物業收入淨額嘅跌幅超過收入跌幅嘅原因係物業營運開支喺收入下跌嘅情況之下增加咗1.44%。物業營運開支增加主要有2個原因，一方面係由於薪金增加同埋外判服務合約價格上升咗，導致物業管理開支上升。香港近年涉及服務人手嘅支出都好難下降。香港目前嘅失業率只有3%，已經係全民就業，尤其是係服務業。之前九龍倉置業嘅管理層都講過，商場嘅保安服務、酒店嘅 laundry 服務相關支出亦都係大幅上升嘅。另一方面，由於公司喺嘉湖商場簽訂咗更多嘅新租約，所以產生比較高嘅佣金支出。不過呢個其實係好事，意味嘉湖商場嘅出租率係上升咗嘅。REIT 嘅投資者最關心嘅係派息。置富產業信託2024年中期每股派息18.23個港仙，同比下跌18.5%。咁呢個中期股息係點計出嚟嘅呢？
置富產業信託嘅派息政策係每半年向基金持有人派發可供分配收入嘅100%，或者稅後淨利潤嘅90%，兩者睇下邊個金額比較高，咁就派邊個。上半年置富產業信託稅後淨利潤其實係虧損3639萬元，而可供分派嘅收入係3.7億元，咁好明顯可供分派收入係比較高嘅，所以中期股息就係分派100%，可供分派收入3.7億元。咁可供分派收入同埋利潤表嘅盈利有乜嘢差異呢？利潤表嘅盈利係根據會計準則要求計算出來嘅，而可供分派收入就係將利潤表嘅盈利調整一啲非現金嘅項目，佢會影響利潤表嘅盈利，但係唔影響公司嘅現金。例如管理人基本費用、投資物業嘅公平值變動、遞延稅項等等。值得關注嘅係，置富產業信託計算可分派收入嘅時候，係將管理人費用4650萬元加翻上去嘅，而且將佢全部派晒。咁難道管理人費用就唔使俾啦咩？其實當然唔係啦，管理人費用當然係要俾嘅，只不過俾嘅方式唔係用現金，係用增發股份。呢個會導致發行基金單位越嚟越多，結果係會影響每股派息。如果大家睇今次中期可供分派收入嘅跌幅只有17.5%，但係每股股息從22.36港仙下跌到18.23港仙，其實跌幅係有18.5%。原因就係因為個基金單位係增多咗嘅。衡量 risk 嘅經營表現係有幾個核心指標。第一個係出租率，置富產業信託持有17個零售物業，當中包括16個香港私人住宅屋苑零售物業同埋一個新加坡社區零售嘅物業。2024年上半年整體出租率94.8%，其中有11個商場嘅出租率超過97%。置富產業信託定位自己係社區商場嘅營運商。喺租戶結構方面，平均72.3% 嘅面積係租俾民生相關嘅租戶。如果按租金收入計算，民生相關嘅租金收入佔比有72.1%。衡量 risk 經營表現嘅第二個核心指標係續租租金調整率，英文係 reversion。上半年置富產業信託整體續租租金調整率係呈現負增長嘅。主要受地產代理同埋超級市場等行業減租拖累物業組合嘅表現。當中地產代理嘅租金喺過去18個月大幅下降，不過地產代理嘅租約大部分已經逐步調整到市場嘅水平啦，意味進一步再下調嘅空間其實都係有限嘅。另外，幼稚園受到出生率下降嘅影響，導致需求減少。而超級市場就面對北上消費同埋網上購物嘅激烈競爭影響。不過上半年亦都有表現相對比較好嘅，例如快餐店、補習社、服務及街市等行業，面積佔比有54.2%，表現係比較有韌性嘅。佢哋嘅續租租金錄得溫和嘅升幅。如果按9月17號嘅收市價4.33元計算，咁預期2024年嘅股息率都有8.8%。哦，明白晒。我都知道置富產業信託都係一間唔錯嘅股息率嘅公司，但係市場先生啊，我睇到估值表上面順豐房託嘅股息率都好高，可唔可以評論埋順豐房託啊？嗱，咁順豐房託主要嘅業務係做物流倉庫嘅租賃，公司持有4個物流物業。第一個物業係青衣物業，可出租嘅面積有16萬平方米。上半年嘅出租率係維持97.3%，而且所有嘅倉庫已經租出去，只有部分配套嘅寫字樓仍然係空置。上半年嘅續租租金平均上調10%，其實表現都唔錯。第二個物業係內地長沙物業，可出租面積12萬平方米，上半年嘅出租率維持98.9%。由於公司預期區內供過於求嘅情況將會為租金帶來下行嘅壓力。第三個物業係佛山物業，可出租面積
8.5萬平方米，上半年嘅出租率維持100%，幾乎全部係由順豐集團租用。第4個物業係蕪湖物業，可出租面積6.3萬平方米，上半年嘅出租率由95.4%輕微上升至95.5%。佢嘅倉庫全部係由順豐集團租用。整體計算，順豐房託上半年嘅整體出租水平維持喺98% 嘅高位，其中有80% 嘅可出租面積係租俾順豐集團。如果按收入計算，公司有75.1% 嘅收入係來自順豐集團。順豐雖然係內地公司，但其實順豐房託嘅收入有73% 係來自香港物業嘅貢獻，而內地3個物業合計貢獻收入佔比只有27%。2024年上半年，順豐房託嘅收入增長1.6%，而扣除物業營運開支後嘅物業收入淨額1.81億元，增長2.3%。大家可以見到，物業收入淨額嘅增速係高於收入，咁係好事。至於投資者最關心嘅可供分派收入，增加咗1.9%，每基金單位分派14.71港仙，增加咗0.5%。大家可以睇到，每基金單位分派嘅增速，亦都係低於可供分派收入嘅增速。呢個就係香港 REITs 機制唔好嘅地方。首先喺計算可分派收入嘅時候，係將房託管理人費用係加翻上去嘅，因此可供分派收入就會比利潤表嘅利潤多。計算房託管理人費用嘅時候，其實係有2部分嘅，最大部分係基本費用，另一部分係浮動費用。而基本費用係可供分派收入嘅10%，可供分派收入越多，咁房託管理人嘅費用就越多。順豐房託亦都係以增發基金單位嘅方式嚟到支付管理人費用，而最大嘅問題係用乜嘢股價嚟到增發？香港 REITs 一般係用市場股價嚟增發，但係香港收租股嘅股價都係大幅折讓嘅。順豐房託本身嘅 PB 只有0.53，折讓一半，咁會導致每年嘅基金單位至少增加1.2%。呢個亦都係點解上半年可供分派收入增加1.9%，但係每基金單位嘅分派只係增加0.5% 嘅原因。而且未來每基金單位分派嘅股息增速都係會低於可供分派收入嘅增速。而估值方面，以9月17日收市價2.69元計算，歷史股息率有10.7%。我覺得順豐房託嘅優點係物流倉庫租賃需求相對比較穩定，而且有順豐集團嘅支持，租咗公司大部分嘅面積。不過 REITs 係100% 派息，意味未來嘅增長亦都唔會太高。加上增發基金單位呢種機制，未來派息能夠維持已經係好唔錯啦。咁目前現價勝在股息率係比較高。至於商業物業 REITs 嘅代表2778冠軍產業信託，由於時間所限，咁大家可以去我嘅 Patreon睇冠軍產業信託嘅分析文章。多謝晒市場先生同我哋分析咁多 REITs 嘅資料。咁我想再問多一個問題。咁我想問市場先生，係咪只係持有領展？其餘嗰2隻 REIT 係冇持有嘅晒？係啊，目前我只係持有領展一隻。呢一集嘅內容繼續係咁精彩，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非常多謝徐立賢同埋湯丁丁。咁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請訂閱我嘅頻道、按讚以及分享俾朋友。多謝大家嘅支持，再見。